我哋到咗沙夫豪森嘅第一個景點啦，就係一個噴水池。現在在我背後的是聖約翰大教堂。我哋行緊樓梯，上緊去沙夫豪森嘅要塞。Give me five。呢度就係要塞望落嚟沙夫豪森嘅風景啦。講一講沙夫豪森呢邊嘅物價，佢比起大城市嘅話，其實係平好多㗎。我哋超市買都係比較平嘅，即係好似呢個餅乾咁樣啊。之前行過幾個大城市咧，佢都係賣3個幾4蚊度嘅。咁我喺呢度沙夫豪森買，佢只係2個2咯，所以喺呢度買嘢係平好多嘅。上網做咗啲資料呢，喺呢啲每個大樓突出嚟嘅呢啲窗口位呢，係沙夫豪森嘅特色嚟嘅咯。依家喺我身後呢，就係沙夫豪森比較有名嘅一個景點啦，佢就叫做 Rhine Falls。咁佢個中文名呢，就叫做萊茵瀑布啦。有一班同我哋都係一樣嘅背包客。今日條片又差唔多啦，我哋而家準備要去另外一個地點，我哋去聖嘉倫，拜拜。